Hello，我係寶榮醫師，歡迎來到漢興中醫孤你唔明系列。今日我哋會同大家分享一個喺中醫臨床上都十分常見，但又唔係咁易睇得明嘅症狀——戰汗。唔知道大家有冇遇過，又或者留意過自己或親友喺發熱時出現嘅一啲奇怪反應？有時真係會令人又驚又疑。究竟呢啲症狀背後代表住啲咩？今日我哋就一齊嚟理解一下。其實戰汗喺中醫入面係一個好有深意嘅概念。簡單嚟講，戰汗包括寒戰或寒慄，描述嘅係喺外感熱病入面，先嚟係冷得發抖，即寒戰，接住就會出現汗出。呢個現象唔係單純嘅冷，都唔係單純嘅出汗，而係寒戰同汗出並存，表示邪正之間嘅激烈角力，好似一場戰爭咁。呢個戰汗其實可以分為兩個角度，一個係太陽傷寒即將解決，另一個就係逆邪入氣分鬱解。講起嚟真係幾複雜，但我哋用啲簡單嘅語言同大家解釋。第一個情況就係太陽傷寒快要解決嘅階段，大家有冇試過感受到熱熱地，又覺得凍凍地，但又出晒汗嘅？呢個時候佢嘅表現係發熱、惡寒、肢體痛、舌苔薄白、脈浮而數。當出現汗戰同汗出，邪氣一解，身體就會舒服落嚟啦。咁即係話正邪已經進入最後嘅較量，呢個階段係一個好正面嘅信號，代表你身體嘅正氣正喺戰勝邪氣，身體準備康復。第二個狀況就係高熱未退，整個身體一片燥熱，又不停出汗，伴隨煩渴，舌苔黃，脈洪大。有啲朋友試過喺咁嘅情況下，突然出汗同時脈又變返平穩，身涼熱退，嗰啲就係因為邪氣由表傳入裡，但正氣上盛，可以捍衛抵擋啲邪氣，以出汗方法逼邪氣由基表而解，咁代表你嘅身體仍有機會好返轉頭。但如果呢個時候出汗唔多或者汗出唔完全，就可能代表邪氣未清，反而會惡化，甚至引致四肢缺液。呢啲都係我哋喺臨症時要特別留意嘅信號。喺實際治療上，我哋通常會用桂枝湯呢個經典方劑，幫助調和基表，促進出汗，好讓正氣同邪氣較量得更加順暢。如果你想學多啲呢個藥方，可以去我哋網站查閱詳細資料。當然啦，實際應用都要根據你個人情況調整，千祈唔好自己亂用藥。講到呢度，你哋知唔知道喺處理戰汗嘅時候，最重要就係唔好亂動，最好保持溫暖休息，讓身體得以安定。過度嘅擾動反倒會令邪氣更難抵禦，更加嚴重。要記住，戰汗喺中醫入邊代表住一場正邪之間嘅激烈抗爭，亦都象徵住身體內部正氣同邪氣嘅大戰。呢啲現象唔可以視而不見，反而係我哋判斷病情進展、調整治療方案嘅關鍵點。最後，時下咁忙碌，好多人都遭遇到各種身體不適，喺天氣變化又多，免疫力容易受到考驗。希望大家都可以了解喺外感病入面呢啲戰汗嘅意義，識得判斷身體信號，早啲調返轉，康復就會越嚟越快。最後，如果你覺得呢篇分享幫到你，或者你有咩想知道嘅問題，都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讚好，分享俾你嘅朋友，一齊學多啲中醫知識。下次我會同大家再深入探討更多實用嘅中醫秘方，希望大家記住保持身體健康，早日康復啦！多謝收睇，我係寶榮醫師，下次再見。